唔該你啊，你算點？你講啊你。咁你又話，咁你又算點啊？我實在假着啲咁嘅老公，用乜嘢會費啲勞？病精㗎我仲衰啊！我娶嗰個老阿婆，娶着你啊！我一世溫氣嘅，笑話啦，凄涼咯，咩咁緊要啊？係咪好陰公啊？啊好話啦，直情陰公到痹啊！我話俾你聽咧，晚晚陪呀你去 party， 呢個老姜衰到絕你自己攞嚟掃興你成嘅咋？晚陪呀人去跳舞，我就看住你手啊袋啊，白烏點解唔揾翻過嚟傾啫下？你冧啊bà cà lát trà，跳到周身啊，扭扭擰我唔喜歡跳啲文靜㗎你我。就放下頭十足咧，我就睇到肉緊心你頭腦太唔清啫你，就好似咁嘅平啲，我就好似涼茶，一般般般正。你講得真係冇情性㗎你啦。就跳到成身就汗，累到我要疏嘅薄荷冰，咁你分明揾我做下丁我啫。仲慘過做乞兒咯，真係衰得冇做着你嘅老公啊慘咯，調轉頭你做我，你得唔得啊？咩叫做唔得啊？如果我做作你啊，都唔知幾光榮啊！你做着我個丈夫，本應有人將我讚頌，你就覺得無限咁光榮。我是閨秀名門，又生得美貌嬌窈，在交際場中嘅我善於辭情，你太過自私啫，都冇你丈夫氣概，冇人捧我就乜哪家都丟清，慘得過我交際馳名。哼，真係笑話啦！乜嘢叫做任性？你唔中意人哋讚我，你可以娶隻豬翻嚟啊！點解要娶個美豔嘅嬌妻啫？哎呀，咩咁美豔啊？你妖嘢啊你啊！咩咁妖嘢啊我？睇見就真啊，骨鼻啊，成晚扭身扭細啊，逢人去咪賣龍鳳情咯，你仲鬼咁肉酸，你似肉酸啊！露出一背脊呢個胸前，仲方把眉嘅長，夠誘惑嘅性啊，幾乎土鼻啊，都睇見，淨係袒胸露臂啊，你衫褲嘅多以剝清啊！不過
你攞跑啊！你連腳趾甲都擦紅，有市民啊你都唔穿，你真係衰到絕頂啦！再因前嚟賣下龍，整成風啊騷啊扭啊擰，試問你是呀否呀妖嘢情呀情呀咯！睇你個樣咁小氣，如果你唔想人哋睇我，唔啱打個金箱翻嚟裝住我一笨，我就想咯。你梗係想啦，不過我又唔制啦。你個人咁小氣，仲睇得人哋去游水嘅？哎呀，講到又話泳啊，仲冇話輕，衣裳分兩截，仲醜過又話型啊！肉體暴露人前，極盡有話價聲啊！幾乎薄到乜都變清，妖夜迷人，真係衰到絕頂啦！而家一講起，我都火起冇話明，我係你嘅老阿姜，點使得我嘅老阿婆俾人睇到無情呀！唉，你唔中意我俾人睇見，你可以打個金箱翻嚟裝住我啊！我唔敢。點解啊？你係董事長個女啊嘛。哦，咁你謙啫。費事同你講啊！我而家出聲瞓覺，出去飲酒。哈！乜原來呢個世界上真係有啲人嗌完交即刻瞓得着㗎喎，我就唔得啦。死啦！平時我又鬼咁怕黑，鬼咁怕靜嘅。啊，有辦法，等我開着個收音機，嘈住你至得。哎呀，邊個開咗收音機？哎呀，我要刪咗佢啊！喂，我中意聽隻叉燒包喎，你做咩刪咗我啊？我係要聽啊！又係要開啊！我係要刪咗佢啊！嗱，你再係咁樣，我會告你㗎，告你精神虐待啊！你告，你告咩啊？你人哋成晚又咁嘈，你攞警咧？攞咩警啊？抑或贈我非常咁怕寂寞，我要聽下你試下，唔準你歌聲。唔準！我明早就返工咧，我煙俾你飲聲。你是否精神虐待？唔該你快快咩啊？講咩？言明。聽住嚟啊你啊！你夠弱嘅代你個丈夫咧，你要嘈，我偏偏要靜。我中意聽嘢啊，做咩唔俾人聽啊？你試下。我中意啊，中意嘈啊，中意嘈啊，中意嘈。啊！你中意嘈，大家鬥嘈，大家鬥嘈，呢一起步走，鬥鬥鬥啲，鬥鬥鬥啲，鬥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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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啲，鬥鬥鬥啲，鬥鬥鬥啲打鬥啲，鬥鬥鬥打啲啦，好數1、2，教乜規則？今日點解得兩個翻嚟，第三個去咗邊處啊？報告，第三個嗰個佢話咧，佢琴晚個老婆啊開着個收音機嘈住佢，起唔到身喎。哎，佢個老婆瞌睡咋，你咪同佢離婚咯。哎，報告，
佢話唔敢拉佢離婚啊，因為佢個老婆係董事長個女喎。哦，咁就難講咯。嗱，倒不如阿叔教你咯，啲西爆。咁你咧就去買包毒藥翻去，毒死咗佢，咁咪冇晒事咯。咩話？我都未見過男人咁黑心㗎，你想激死我啊你？好爽啊，好過癮啊！口出狂言來傷害，語無倫次太痴呆，如此囂張難忍耐，一刀兩斷斷送將來，我實行與你離婚，以後我都費事將你睬。哎呀，俾佢三言兩語，嚇到我變了痴呆。喂，老婆啊，我同你講笑啊，唔係嚟真㗎。鬼叫你話毒死我啊！喐啲就呷醋，我真係冇你咁好氣啊！我呷醋也得咁夠啊，關心無非係將你愛啊。有個嬌妻得咁美一豔，我又點會也覺得字也在你快快呀啦開，你全心將人靠海呀！你就是呷乾醋，害我日日唱嗰隻無奈。做得幾好聽啊，唱多啲啊！係咯，我太過呀笨呢個，亦知嬌妻難忍耐落，所以我低聲下氣啊，都係怕你住我啦。分開啊，老婆我就講句呀 sorry， 以後不敢出言，將你傷開啦。我要你聽從我嘅教導，萬事你要睇開。我最怕綠帽滿天啊飛，怕佢飛嚟，笠住我腦袋唉，好心你啦，你冇氣就唔好學人丫咁耐呀。好辛苦啊！唉，算啦算啦，今次原諒你啦，最多我以後又着端莊啲啦。好啊，最好以後着啲連腳趾尾都睇唔到嘅密實裝啦，老婆。咁着古裝好唔好啊？好啊好啊！你既說不該，脾氣應要改，夫妻應尊重，鬥氣就正蠢材。哎呀，你嚟！你嚟，我唔嚟。點解你唔嚟？我嚟做乜計？我哋鬥氣都應該鬥完，以後就要恩恩